哋要去西安啦！歡迎收睇我哋喺西安嘅頭2日行程，基本上全程都係吃嘅路上，一齊睇下我都食咗啲乜嘢。最期待嘅呢個兵馬肉，你自己睇咯。辣椒10、150。好幾辣啲，唔打仗啊！上面就有。都係幾食。呢個就我哋今晚嘅酒店，139蚊。你 book 呢間酒店啦，就喺回民街，所以我哋要順便好多嘢食咯，行埋回民街。椰汁桃膠50，對住我哋喺深圳咧。哇！呢碟600蚊，超級好食巨型，勁大一碟。呢啲咧係好似炸牛肉，有得佢係啦，好似我哋龍津古語咁樣嘅成個為建設啊。完美嘅牛肉咧，喺香港好做好做，好滑，好想食啲埋包嘅啫。肉咧，葱絲。The next morning。係第3日，而家已經3點啦，先出去。細個點都話邊個打邊個？我哋見到隔離嗰台嗌咗個牛奶雞蛋柳炒啊，好見到好靚，跟住加咗50蚊呢度。冇辣親啊，慢慢啊。係啊，小心他好像說他沒有送，沒送我。意不意外？開不開心？喺呢度上2樓同埋佢哋嘅天台就會見到咁嘅景色啦。送咗份涼皮，雞好食，啲雞好似味。朱古力富士蛋糕好逼真啊！佢做到有啲唔捨得食，好似有啲血腥，咬頭我真係。OK 喎。我哋頭先見到呢間啲化妝好似唔錯，所以咧聽日就揀呢一間，啲148。要食啊，你求其啦。嗰啲係冇糖。信號下檔了。咦，辣椒炒肉好食啊！呢個㗎啦，OK 吧？好貴，我想要個。